我係俾呢個 pond 湖景有啲驚豔到嘅，好香嘅青檸味，有啲似 IKEA 嗰種嘅。我就叫咗兩個法式薄餅，一個鹹一個甜。我唔明喎，好香嘅香茅味啊，有啲 barbecue sauce 嘅味道啦，佢係有好多醬料嘅，同埋嗰個油好勁，一夾就即爛咯。我唔見大家叫 ravioli，薯蓉唔好食，未見過咁水汪汪嘅甜品嘅。大家好，我係阿 Will。呢一集嘅寮國 vlog，我會同大家食盡龍波邦啊！我會嚴選4間喺龍波邦比較出名啲嘅寮國菜，食盡佢哋嘅地道寮國菜，同埋最後呢，我仲會去試服試咗一間呢，我覺得都服地嘅，但係評分又好高嘅法國菜喎。想知我嘅食評呢，記得睇我呢段片啊 ！Let's go！OK， 午餐嘅時候呢，我哋就嚟到一間好有情調、好有格局嘅餐廳喎。點解咁講呢？因為入邊呢會有個好靚嘅一個河景啦。Manda de Laos 都係食啲本地菜嘅，帶大家嚟個 walk through 先。我係俾呢個 pond 湖景有啲驚豔到嘅。咁原來入邊呢就係酒店啦。咁呢一度其實個價位呢係中高嘅。咁呢度個 menu 大部分呢都係食 buffalo， 即係食水牛嘅。咁所以我哋都會叫咗個菜係同水牛有關嘅。Pornstar Martini 啦，有個 vodka 啦 ，passion fruit juice 啦 ，vanilla syrup、lime juice，a shot of prosecco。呢個係我中意嘅 prosecco 嚟嘅。咁佢個 recommend 飲法呢可以兩溝。或者飲完呢個再飲呢個都得嘅，係我喺香港以前有間喺尖沙咀10蚊 Prosecco 嗰陣味，好試下呢個。好清新嘅 passion fruit 嘅味道。好啦，另外呢個呢就係叫做 Marfet Martini 啦 ，Bombay Gin with pineapple juice syrup 啦，lime juice、red chili 同 basil leaf 嘅，自帶辣味嘅。因為佢啲 chili 可能 good for picture 嘅原因就係因為有個辣椒仔。Appetizer 呢就係沙律啦，有啲 sticky rice 啦，即係糯米啦，亦都會有芫茜啦，咁亦都會有乾葱嘅，係一個餐前嘅小食。好，我哋擺啲花生落去。有幾個衝擊嘅味蕾上，咁第一個呢，就好香嘅炸葱啊，花生冇一味，但係個 sticky rice 呢係處理過，唔係我今朝布斯嗰隻咁黏咁大粒嘅，佢係比較腍身少少嘅，即係有啲汁喺入邊啦。佢話有啲 coriander 芫茜嘅。You mix for me. I mix for you. Okay. So what herb you have here? Young bean soup, nut crispy shallot, crispy garlic, spring onion, kaffir lime leaf, and galanga, fresh powder, fresh garlic, fresh onion, fresh chili, fish sauce, and lime juice. 呢個叫 DIY， 咁可以咧侍應包或者我哋包都得嘅。好，食啦。好 surprise 咧，佢水牛咧個肉質竟然唔韌嘅，有啲似免治牛肉，好香嘅青檸味，有洋葱，有芽菜，其實好 mix 㗎。咁亦都會有少少青檸味啦。而家再加佢咧加辣嘅，就超辣。呢個似墨西哥辣椒嗰種辣，呢個一定要嚟食，因為遼西嘅沙律嚟嘅。呢個肉丸係豬嚟嘅，有 lemongrass、pork ball 啦、spring onion 同埋 ginger dip。OK， 20萬 KIP。好辣陣 lemongrass 嘅味道我食到嘅。好，咁而家就試下個醬汁啦。醬汁唔辣㗎，甜甜地。我想講個 pork ball 咧，出邊咧有啲似 IKEA 嗰種嘅質地㗎，因為比較實少少，但係有冇我哋港式嘅豬肉丸或者牛丸咁實嘅。咁你我試下個魚。好，原來呢個叫絲魚，咁就用香蕉葉包住，亦都有個沙律嘅，有檸檬草。有陣檸檬味喎，好香啊，好就好 juicy 嘅，因為佢包住嚟燒咧，就唔會話 overcook 咁樣啦。咁個肉質咧係 juicy 嘅，嫩嘅，咁同埋有啲香料醃過嘅。佢都話 marinate with 呢個 Laos 嘅 herbs， 即係寮國嘅香草。雖然唔知咩啊，燒魚可以燒到咁嫩，其實好少有，冇鹹味，但係有魚嘅鮮味咯，唔腥。冇骨，有淡淡嘅香蕉葉嘅香味。佢仲有個 tomato sauce 係點魚嘅，加埋 tomato sauce 咧，個魚味咧會提鮮咗，因為佢唔係齋 tomato sauce 咁，都有啲 mix 個 marinate 咗嘅，少少鹹味添㗎，令到更加 juicy 嘢味，好食嘅。我哋上網睇咧，其實啲評價係兩極咧。我試晒呢3個嚟講咧，我覺得值得嚟喎。呢個價位咧喺龍波邦嚟講係中高至高價㗎啦。佢嘅錢啊，我諗我哋要維護個河都要錢啦。3個嚟講，我最中意食係個魚，跟住就呢個 buffalo 嘅牛，跟住就呢個 pork ball 啦。咁我 enjoy 埋先，一陣影咗張單俾大家睇啊。A few moments later。第2站就嚟到龍波邦法國街入邊一間法國嘅餐廳，入邊嘅感覺呢就似喺法國街頭入去嗰啲 cafe 嘅感覺啦。呢一間呢比較出名係食佢法國嘅薄餅嘅，咁大家一齊聽下我嘅食評咯。
我就叫咗2個法式薄餅，一個鹹一個甜。鹹嗰個呢，我就叫咗係三文魚嘅法式薄餅，配料就有煙三文魚、芝士、蔥、青檸同埋忌廉嘅。係煙三文魚嘅味道啦，芝士味好勁，先到埋仲有香草味，芝士係夠嘅，因為三文魚個鹹味唔係好出。佢仲有個調味架呢，如果你覺得唔夠味，可以加翻茄汁，有味嘅可以加㗎。跟住呢，就食個甜嘅法式薄餅，係香蕉同埋朱古力嘅。佢以法式 crepe 嚟講咧，唔夠香，但香蕉味夠嘅，反而個 crepe 咧偏硬啲，硬咗少少。朱古力醬咧都夠嘅，因為入邊嘅香蕉都幾多嘅，都食到有粒粒感嘅。其實香蕉係香嘅，兩個嚟講，我中意個鹹點多啲。餐廳入邊呢，仲有個小商店係專賣法國入口嘅商品，譬如話紅酒啦、薯片啦、一啲雜糧啦、咖啡啊、早餐穀物等等都有㗎。我就覺得呢，如果行到攰喺呢度坐下休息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好，嚟到呢間叫 Tamarind 咧，就係 Cayman book mark 咗一段時間啦。咁呢間係食咧好 traditional 嘅老撾菜。咁入到嚟咧就係好舒服、好 chill， 對住湄公河嘅。拍一拍個環境先。佢特別嘅地方咧係佢有 cooking class， 咁但係要早一日 book 啦。有3種唔同 cooking class， 一個咧係朝9晚3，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 walking tour 就去 market， 另外一個咧就係 for 一個 family 最少4個，最多8個。OK， 第一味餸咧就叫 stuffed lemongrass 嘅，咁係一個雞肉嚟嘅。食嗰時咧要咁樣去擘大嘅。哦，咁樣啊，搣開咗啦。我唔明喎，我搣晒啲香茅咧冇雞肉噶啦。嗱，佢睇落去好似啲鯪魚球咁噶，好香嘅香茅味啊！我想講，有啲豆腐味喺入邊噶，反而唔係好重雞味。其實係啊，你每一嚿淨係食中間咯，其實都幾貴精不貴多嘅，我覺得。添落花生醬嗰度啊，花生醬就淡淡地。好嗱，我豪埋啲用手食啊，因為我搣咗好多肉。我咁樣咬咧就會咬咗好多 lemongrass 嘅汁啊、香味啊，我覺得呢個好好食。我同你講點解似豆腐咧？佢似老少平安嗰啲叫似啊，似啊，係咪好啦？好啦，嚟個 barbecue curl pork 啦，豬肉韌咗少少，有啲 barbecue sauce 嘅味道啦。而家試下呢個 dipping sauce 啊，佢話個辣係士拉叉嗰隻辣椒，但係冇士拉叉咁辣嘅。普通嘅 sticky rice 啦，因為咧寮國咧食咗好餐 sticky rice，冇乜特別，咁我唔介紹呢個啦。我覺得如果齋咁樣食豬肉咧係好韌嘅，連埋辣醬同埋飯咧係好食啲嘅。老撾菜其實香港都食過啦，但係咧唔係咁樣噶，我哋食嗰啲係粉麵嚟噶嘛，佢係有好多醬料嘅。嗱，我就 assume 咧類似有個手勢就叫做包嘅。好，嗱，我先試一個魚嘅 texture 先啦，有鹹味啦，簡單醃過嘅，其實個皮又鹹啲，魚係 juicy 好 tender 冇骨嘅，香蕉花、青瓜、辣椒、茴香、葱、番茄、米粉，跟住仲有 kimchi 嘅醃料，跟住花生醬，好，成個咁樣食啊！好味㗎，嗰個茴香味好出啊！我拍咗粒辣椒辣嘅，哇！有咁複雜，其實呢個我覺得個主菜咧，其實係食魚嘅，呢度最正 DIY， 別有發風味。糯米粉咧有啲似金邊粉，加咗落去咧有啲粵式嘅 feel。嗱，啲魚咧都有細骨嘅，大家食嗰時真係好小心，因為你鮑魚一口咬落去㗎嘛，咁有時食咗都唔知啊，就要骨落骨落啦。其實啲茴香好勁，我淨係落咗一紮咋，成個提鮮咗。好，咁食完呢一餐呢，我就覺得相當之值得要嚟食啊！喺呢一度呢，我哋叫嗰幾樣嘢都係比較signature啲。跟住唔好行開啊！下一間餐廳我哋一齊打大佬。而家新年呢，其實冇乜餐廳開啊，係有少少亂啦。因為以前老撾被法國統治過，咁呢一度呢，係其中一間呢，呢度個評價好好嘅法國餐啦。咁而家入去食嘢先 ，Let's go！ 好熱啦，因為今日35度呢，我就試下呢一個 BLL。Cheers， 龍波邦。好啦，試下佢嘅麵包先啊。
其實法包幾好食，暖暖地，越南包嗰種法包嚟嘅。可能而家係潑水節啦，所以冇 dress code 㗎。你叫我着背心咧都可以入嚟食嘢嘅。每間餐廳都有佢嘅 signature 嘅。咁呢個 signature 就叫 I Elephant 嘅 cocktail，打太 B roll 有啲漸變色嘅喎，好清新啊呢個味道，有啲青檸味嘅。好啦，咁而家就試下個 escargot 啦，我聞到好香嘅香草味啦，好香！咦，原來一兜入邊有2嚿嘅喎，同埋嗰個油好勁，嗰個油係會有少少咧蒜蓉嘅鹽啦。好香，啲香草味好勁。嗱，我嘅食法咧，我會用個包點埋落去，因為佢嗰鹽就太好食啦。同埋佢 escargot 咧係好爽噶。哇，眨下眼好多嘢。我先試下個 ravioli， 因為我隻碟上已經有一個啦。我覺得個 ravioli 麻麻地，因為好薄啊。好食嗰啲咧，中間拱起再勁啲嘅。佢呢個就比較平少少嘅。係喎，有三文魚嘅喎。我淨係食多啲 herbs 啊咁樣咯。個 cream OK 嘅，正常咯。我想試下紅色呢個，雖然唔係好知咩嚟嘅。紅色呢個我唔使食，都唔知咩嚟嘅，裝飾嚟嘅。一夾就即爛咯。我唔建議大家叫 ravioli，個質量係麻麻地咯，我覺得。好，呢個係撈咗 beef 特叉，佢唔係我喺香港食嗰啲咁新鮮啊感覺，好似食緊啲漢堡包嗰啲牛肉，明唔明我啱啊？我都覺得個 beef 特叉麻麻地嘅，都唔好食嘅我覺得。同埋襯薯條好奇怪喎，有個餅乾俾你噶嘛，應該。嗱，我係以呢一度咧係龍波邦最高評價法國餐嚟評嘅，個汁甜嘅喎，鴨胸唔鹹嘅，唔太 dry，鴨胸我覺得可以。個薯蓉一夾個芝麻麻地，係有芝士喺上面嘅，個薯蓉唔係好綿嘅薯蓉，好多粒粒，同埋好 dry 嘅薯蓉唔好食。好少法餐係用鴨胸，通常係鴨髀㗎嘛，牛風鴨髀。好，甜品嘅時間啦，呢個係布丁喺賣相嗰度咧，大太 B roll，我係未見過咁水汪汪嘅甜品嘅。法國嘅甜品咧應該好精緻㗎嘛，咁有啲 hesitation 嘅，咁要食耐先知啊，試下先啦。好普通，水汪汪啲係焦糖嚟㗎，但係平時嗰啲焦糖好似我頭先都講啦，應該係比較凝固啲㗎嘛，唔係咁水汪汪㗎嘛，好奇怪呢件事，溶晒，但係佢掌握得唔好咯。喂，我覺得呢間真係大家唔使嚟啦，真係為咗個 escargot 嘅話，你唔使專登嚟龍波邦食咯。呢一餐又食咗1545556蚊港幣，我覺得唔好食。如果500幾蚊就食 local 嘅寮國菜仲好啦，唔係咁樣呢間。好，而家落雨啦，快啲走，翻酒店先。好，係咁。下一集會整合咗龍波邦嘅招啡晚酒記錄啊，去咗一間有湄公河景嘅咖啡店，同埋呢間好有風情嘅咖啡店啊，打卡一流啊！夜晚呢就會去2間吧，一間呢係當地人氣嘅露台酒吧，好多外國人去噶，仲有識咗一個當地嘅朋友呢，帶我去一間新嘅酒吧，好有格調，好開心啊！仲會同大家行下街，睇下啲特色嘅手作。下一集咁精彩，大家記得睇啦！大家記得 CLS comment like。Share subscribe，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IG， 睇埋我嘅生活日常啦。而家 Will 大概2-3個禮拜咧就會出一條片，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拜拜。